法律常识节目逍遥法外，主持人 Raymond Debbie。一场车祸，七省十九个家庭。咁我意识个司机系完全冇收过油嘅，系佢玩命啊喺度。喺马会做嘢嘅唐女士，星期六晚收咗工，都喺八七二站头等车。咁我就已经去到咧，就见到啲人。已經排到上天橋，我望下個表，就係已經六點一個字過啲噶啦。咁個司機仲未嚟嘅，但我都亦都聽到有啲人話，交咗你咁遲先開車。一個伯伯入佢埋去一齊上車，我係見到佢上車攬安全帶，個樣咧就已經好不滿，跟住擰去嗰邊唔望你哋啲乘客嘅。咁我 feel 到佢開嗰時咧已經係好似踩痕油咁去噶啦已經。有一個扎住咗只腳，佢太太攬住佢嘅嘛。咁我見佢有個唔知係咪哥哥啦，就喺度話細佬啊，你唔好死啊，細佬你唔好死。我已經見到佢成頭都係血噶啦。爬出去向啲人已經有人瞓咗喺度噶啦，我就攬過佢，就向門口大門司機位嘅嗰個車頭。有個玻璃爛咗，我就捐咗出去咯，自己。咁當時我捐咗出去咧，我就見到個司機咧，就企咗喺度，若無其事，唔幫手嘅，企喺度咧就撳手機。咁咪咯。咁跟住我都聽有啲側邊人鬧佢。慘劇一共造成十八人當場死亡，一人送院不治，六十六人受傷，九個仍然危殆。唐女士星期日已經去咗新界北重案組道落口供。而三十岁姓陈嘅九巴车长涉嫌危险驾驶导致他人死亡，仲扣查紧。据知佢一直都唔肯讲事发经过，但就请咗律师，差人会从误杀方向调查事件。好啦，我哋翻嚟第二 part 嘅逍遥法外 ，Raymond 律师同埋 Debbie 系好好沉重嘅片头。系，我哋都未试过播咁沉重嘅片头。不過都要講下㗎啦，咁啊上一集就講咗意外發生，作為僱主有啲咩要留意啦，咁啊今集翻嚟不如講下換另一個角度，意外嘅受傷者啦、家屬啦，又有啲乜嘢可以做準備咧？因為咧有時咧我哋都會見到嗰啲當事人咧一發生意外咧就會即刻打嚟揾我，咁啊我要點樣準備個索償咧咁樣？咁所以都趁呢個機會同家庭觀眾嘅朋友講下，有啲咩準備可以做？好。咁啊要留意翻咯，即係頭先上一集都有講到嘅，即係就算個司機俾唔俾人起訴都好啦，咁要有個即係心態上嘅認知，就係個司機俾人起訴係佢嘅事咯。嗯。他被判有罪就是他扣分停牌坐監，是他個人的事，他個人的事咯，就不等於自動傷者會得到賠償的咯。 OK， 這個是刑事的責任，他要負責。是的，那另外民事的索償就另外一回事。民事的索償就要因為刑事是警方去告他，原告是警方，被告是司機，咁但係受傷嘅係家屬啊嘛，或者一個當事有啲傷者啊嘛，咁如果要去索償嘅咧，個原告咧就係當事人市民，咁啊被告咧，咁被告告邊個先啱咧？被告司機定係九巴公司咧？好，告唔告九巴咧？係啦。告唔告？仲有邊個告？好告啊？因為佢係憤馬場而離開啦，咁。馬會又需唔需要負上呢個責任咧？頭先嗰個唐女士亦都係馬會嘅員工啦。員工喎，咁到底又需唔需要？係啦，係會唔會向自己嘅僱主去問追咧？係啦，好似頭先上一 part 講過啦，如果你係僱員，咁你係可以追僱主嘅。
係咁、啊、因為你因公受傷。咁但係究竟佢可能好似話放工噶咯喎，放工時間，放工就唔係翻，即係唔係工作期間咯喎，又唔係喺工作嘅環境裏邊喎，所以又未必得咯喎，所以未必適合個僱主。嗯、但係喺呢一個交通意外裏邊啊，即係最難比較走得甩嘅應該係司機啦。司機嚇，咁、嗯啊、司機如果經法庭裁定佢係有危險駕駛，嗯，有冇導致他人死亡都好啦，總之危險駕駛定咗罪嘅咧。咁即係傷者咧，就多咗一個好強嘅理由去告佢。咁告佢咧就係疏忽。嗯，喺香港咧好多意外嘅索償咧都要傷者去舉證，係因為某人嘅疏忽而導致你受傷。咁而你受嘅傷咧，你就要錢，你要醫藥費噶嘛，嗯、或者醫翻都做唔翻嘢，有身有。即係我冇一隻手啦，我仲點做嘢咧？影響啲咩？可能家庭啊，影響我收入咧嚇。嗯，譬如我以前揾開啊，我做開餐廳嘅，我揾到50,000一個月嘅。而家冇一隻手喎，我都唔知做得啲乜啦，做看更啦，咁10,000一個月啦，咁我咪有個收入嘅損失咯。OK， 嚇，咁個收入嘅損失我仲可以承翻喎，我咁後生我仲可以做20年嘢啊。我30歲啫喎。係啊，咁咪將嗰個差額，譬如40,000一個月，你咪乘20年咯。嗯，咁樣索償。咁樣計咯。咁嗰個就係索償金額啦。咁嗱，你嘅損失咧就係因為某人嘅疏忽而引起嘅。嗯。咁所以咧，你揾得出邊個係疏忽嗰個人咧，你就可以去告嗰個人啦。嗯。譬如個司機有啲咩疏忽咧，佢可能冇用一個適當嘅態度去駕駛啦，冇顧及路面嘅情況啦。他沒有顧及他的乘客的安全、他應該顧及的他不顧及的，這些就叫疏忽，他應該考慮路面的情況的他不考慮的，他沒有收油的，明明路面車速是70的，他開到不知多少了、過了70，那他這些就叫疏忽、嗯、那他的疏忽就要為他疏忽的後果而負上責任了、所以司機是首當其衝的。那除了司機之外，他的僱主咧就要為僱員嘅疏忽而負上責任，咁、所以可以追究埋僱主啦。咁除咗僱主之外，咁啊仲有個車咧，通常咧喺香港咧又係法定要買車保嘅。哦，咁亦都係法定咧需要買第三者保險嘅，即係話咧你架車行得出路面咧，如果有交通意外，乘客或者任何人受傷。途人受傷，頭先好似話巴士站都有人受傷㗎嘛？因為嗰個巴士係撞埋去巴士站。巴士站亦都有人係啦，所以有任何呢啲我哋統稱叫第三者嘅受傷咧，都係會受到嗰個汽車保險包埋嘅。咁、汽車保係保咩咧？就保個車嘅車主同埋個司機係啦。咁所以咧，傷者係一定可以告追究嗰個司機同埋嗰個。車主咯，咁車主係咪九巴公司咧？我就唔知啦。嗯，係嗰架係九巴士啫，係啦，九巴啫。但係九巴可能用其他公司嚟持有嗰架巴士噶嘛、但係車廠嗰啲應該就冇關係啦，係嘛？做嗰架，除非嗰架車經過運輸署或者交通部。通常都會咁嚴重嘅交通意外都會去做驗車嘅、如果發現架車本身機件係有唔妥嘅，有啲咩失靈啊咁樣，咁就車主更加要有責任啦，因為你有責任去確保架車係合適喺路面使用噶嘛。如果你明明係壞咗，你都俾佢喺路面度行駛嘅，你咪呢啲咪又係叫疏忽咯。所以喺索償者咧，佢哋一定要諗邊個係有疏忽，咁就去追邊個。如果追證其他人是沒有疏忽的，你證明不到那個人有疏忽而你告他的呢，你敗訴的呢就要賠堂費的、要賠律師費的、所以 Raymond 老師經常都教我們的就是要找對人來去追討的，是的，就不是魚翁殺網那樣一次就告了9個，可能你贏2個但你輸了8個呢，對那就不行了。咁所以揾啱人啦，去追究啦。咁同埋咧，意外發生當之後咧，其實唔使將個精神放喺嗰個索償嗰度嘅。
因為咧喺意外發生之後咧，最緊要咧就係傷者有合適嘅即係醫療即係照顧啦，康復都要一段時間啦。嚴重啲可能做手術都要做好幾次啦，住院都可以住幾個月啦。咁所以應該先將個專注力咧或者焦點咧放喺照顧家人、照顧傷者嗰度，盡量去因應翻傷者需要去做啲咩醫療嘅，譬如佢要骨科要跟進嘅，或者腦科或者皮膚科要整容嘅，或者補救翻嘅，咁去做翻曬啲需要嘅醫療。嘅康復先，治療曬，治療曬先。因為咧，香港如果睇醫生，尤其是公立醫院，全部嗰啲醫院咧都係有曬 record， 即係好詳細嘅記錄嘅。咁啊，可以到索償嗰陣時候，譬如一年之後啊，或者九個月之後啊，想準備索償咧，先至去問翻醫管局度攞醫生報告，都未遲嘅。咁所以唔使太快諗住我要做索償啦，我要準備啲乜嘢？其實你只要 keep 起啲病假紙 ，keep 起嗰啲醫生紙、嗰啲復診卡，係嗰啲醫療記錄，你使咗嘅錢啊，咁 keep 起嗰啲就已經得噶啦。往往咧喺真係開始揾律師做嘢之後咧，律師會直接寫翻信去醫管局度或者私家醫生度攞翻曬啲醫生報告嘅。咁喺你真真正正正個病情穩定咗落嚟啦，知道自己有幾傷，即係知道康唔康復得翻啦，然之後先至去揾律師咧，可能係一個適合啲嘅時間咯。點解咧？因為你嗰個索償金額咧，係同嗰個傷嗰個情況掛鈎嘅。因為你越治療得耐，可能一路個長時間越治療得耐嘅話，你所用嘅費用亦都越多。冇錯啦。另外咧，你初初傷患嗰陣時咧，你可能啲手術未做完啦，咁或者個病情未穩定咧，醫生都未必判斷得到你嗰、那個對你嗰個長遠影響有幾大。係，所以佢亦都評估唔到你其實你真係你需要索償幾多咧？你到底個成個醫療費用係幾多咧？因為我哋做律師咧，幫嗰啲當事人計算嗰個索償金額咧，就唔係淨係睇你冇咗隻手指。而是要看你每隻手指對你的影響有多大，或者你今次的交通意外那個影響是以後做不回事啊，還是可以半工啊，還是有什麼影響呢？那個影響是醫生來決定的。醫生說你有 5% 傷殘以後的了，好不回事了，或者你的頸或者你的手呢，你是以前 你可以打到100kg 的，現在你只可以拎得50kg 啦，咁係影響你嗰個工作嘅咁樣，咁呢啲係醫生講嘅，咦，仲要喺病情穩定咗落嚟先，醫生先至可以做到呢個記錄翻評估嘅。咁有呢啲評估咧，律師先至可以計得到嗰個，但係嗰時間係真係可以無限期咁樣，唔係，係啦，所有申索人都需要喺3年之內立案。係啦，如果有申索嘅咧，就係有3年時間去立案。咁一般好少會3年都睇唔到個病情嘅，或者估計唔到佢嘅影響有去到邊。係啦，咁如果係嗰個傷勢嚴重啲嘅，可以早啲揾律師，即係攞多啲徵詢嘅意見。咁但係如果個傷唔係太過嚴重嘅，咁可以將個專注力放喺醫好咗自己先，然之後再做索償，係都唔好俾你嘅情況繼續惡化啦。因為律師不會教你話哦，你要睇骨科，你要睇腦科，你要睇精神科咁樣，唔係從個律師覺得需唔需要嘅，係嗰個意外發生咗，個傷者有啲乜嘢實質需要。如果個醫生話你要睇呢幾科，要睇呢五科，咁咪去做呢五科嘅治療咯。咁到時律師就會去問翻曬五科嘅醫生攞報告嘅。所以家庭嘅觀眾啦，或者係身邊如果有朋友係咁樣啦，就聽下 Raymond 律師的意見，就是不需要太擔心我到底去哪裡去索償才好呢，你好好地安心去照顧了自己先，照顧了自己的家人，醫療好了，你都有3年這個時間是可以去向有關的事主啦去索償，所以都不用太擔心。那給一個 tips 啲傷者或者家庭觀眾啦，在意外發生之後呢，無論你是
拍攝嗰陣時出咗意外又好，交通意外又好，咁因為咧都有人咧會預見咧係會俾人索償噶啦。例如九巴啦，例如個僱主啦，例如個車主啦，咁通常俾人索償，頭先上一集講過又話要報保險噶嘛，唔報就唔保噶嘛。咁所以嗰啲人咧係會預先報咗保險先。咁而佢哋報咗保險咧，就會引申到咧，保險公司咧就會派人調查意外。哦，係。咁保險公司派人調查意外咧，通常咧都係揾公證行或者揾啲意外調查公司。咁佢哋喺調查意外嗰陣時咧，就會順便咧包括咩叫調查咧？就話調查嘅一部分咧，揾翻個司機啦。可能亦都會睇揾翻啲證人啦，當事人啦，目擊證人啦，甚至乎揾翻啲傷者，攞翻啲證供，攞翻啲口供。咁變咗咧，傷者嘅角度咧，如果有保險公司嘅人揾你哋兩落口供咧，咁你哋就要額外小心啦。點解咧？因為咧，你哋對保險公司落嘅口供，或者你喺警方調查嘅時候落嘅口供。都會影響到，甚至乎你在之後做民事索償的時候，你會跟律師落的口供，咁變咗你前前後後一單意外咧，閒閒地落三次口供。若果你哋嘅口供 A 唔對 B，B 唔對 C， 咁呢個咧就會對你哋嘅身手咧造成一啲折扣啦。哦，即係對你嘅索償咧，就會亦都出現咗啲技術上嘅問題啦。例如我是保險公司的，我就有機會就話：喂，我懷疑你講嘅嘢唔係好真確嘅喎。你同我咁講，你同警方咁講，你上法庭就咁講，咁我覺得你講嘅嘢唔係好肯定咯。所以法官大人，你判佢嗰陣時咧，你要考慮埋呢啲因素咯。咁所以咧，如果傷者喺唔同嘅地方落口供嗰陣時咧，記得。看清看楚自己寫了什麼，不是事實，不完全反映事實，不完全反映實情，就要改到是你同意的版本才好簽名了。這個很重要。哇，好像都幾，即是怎麼說呢，好像很多黑色的點，灰色地帶。灰色地帶或者有一點陷阱，是陷阱。陷阱，譬如你去警方落口，去警方落口供你又不會不跟警方合作的，是，但你跟警方合作，跟警方落口供的時候，你說的東西是不是阿 Sir 寫的東西呢？因為很多時候你說的 A， 阿 Sir 寫了可能 A 減好一點的，不好可能寫了 B 減，即是版本是有出入的。但是到你去律師或者到你上法庭的時候，你不是法官大人，是 A 的，那個意外是 Do Re Mi Fa So 這樣發生的，不是反過來的，咁變咗你之前講落嘅嘢就會好影響你之後嘅申索。OK， 就要盡量小心。哇，好小心喎！你真係要睇清楚係咪自己所講嘅嘢啦。咁係咪每一次落完嗰啲工，即係無警方口供，咁佢就一定要你簽名啦？但係如果保險啊，或者係其他人，你有權，絕對有權問佢攞翻咯，嚇。如果你唔肯定，講咩先啱，或者點樣先啱，咁你無論去見公證行或者去見差人。你都不妨自己帶埋律師去咯。明白。真係太多呢啲咁嘅陷阱啦，咁所以各位市民咧就一定要小心啲啦。咁希望各位傷者都可以安穩穩啦。係啦，好啦，咁我哋下次消遙法外再見啦，拜拜。拜拜。